Hello，大家好，又嚟到我 Net Chan 谈赛马嘅时间啦。咁呢集咧就系赔率先机啦。咁啊，每场赛事咧会讲两种飞数嘅。啊，第一种飞数咧就系叫受欢迎马，咁就呢个名就好虚无缥缈嘅。咁简单嚟讲咧，就系一批人咧就想买某几匹马咁样样，但系佢哋仲系谂紧啫，系未买到马会嘅。咁呢啲叫受欢迎啦。咁啊，越多人谂咧就越受欢迎。咁啊，第二種飛數係講大飛啦，咁就睇下隔夜啊，到而家為止有冇咩蠱惑嘅飛咧，買咗一啲非大熱門嘅馬咧，最緊要即係大熱門咁就話買咗隔夜買咗10,000金春60 win 咁呢啲唔係嘢嚟噶嘛，係嘛？即係非大熱門嘅隔夜飛，睇下有冇咩特別嘅就抽出嚟俾大家睇睇。咁上次又係再有一個好成績啦，賠咗先機。如果大家有睇開，記得噶咁。聰明到膽，天分高，有注孖寶買咗去，大家聽到㗎啦咁啊高高啊，印象中高高有注 win 買咗落去，結果跑咗個冷僻咁呢啲大家都應該留意到㗎啦。咁就事不宜遲啦，咁啊第一場賽事受歡迎馬第一梯隊三號安瑞九號一鋪到位同埋14號一起。受歡迎馬第二梯隊二號包裝旋風，睇有冇大飛先。大飛嚟講嘅話都好多，即係慢慢睇真係，揀啲精選㗎嘛，係咪先？因為要真係慢慢睇啊，真係唔簡單。我諗其實都冇乜特別突出啊，因為咧。咦！但係我有一樣嘢就幾特別嘅，有一個，哦，睇睇先，我覺得係值得講啊。13號全才啊，浸浸禮啊啲飛係，好古惑 win pay 13號 win pay，全才係好蠱惑嗰個啲飛係浸浸買啲咯，即係唔係一下打落去俾你睇到嗰啲嚟嘅，全才大家留意啊，1萬1萬咁買落去嘅，第二場賽事受歡迎馬第一梯隊五號美麗緣分，受歡迎馬第二梯隊三號幸運遇見，睇有冇大飛先。哇！你聽我話聲，我真係嚇死你！有冇咁惡啊，大佬？冇啊，都睇唔到。但係我覺得即係五號啲 win 你而家睇到，好少我隔夜咧買咁大注飛落去。第二號你而家睇到1.5倍 win 啊，維持1.6，好少我隔夜買咁大注飛落去喎。其余我谂都唔使睇嘅，都好多飞嘅，呢场都系围绕住五号，但系咧，即系你咁样买落五号咧，我觉得真系好夸张。五号 win 系好大注飞，买咗50万 win，有一注啊，有一注买咗50万 win。咁其余都系三五胆拖178有条单 T 咯，三五胆拖178咯。即係幸運遇見美麗緣分拖龍之心，多多配合同見有位。好，第三場賽事受歡迎馬第一梯隊一號旺旺神驅同埋七號嘅還看今宵，冇第二梯隊嘅啦，大飛。咦？等我睇睇先，冇乜大飛。冇乜特別大飛，都有少少嘅，見到都有少少。13號 win pay 有少少嘅，有少少13號 win pay。咁大家睇我啲節目，你都知我都覺得13號唔錯嘅。明星之餘有少少 win pay 嘅，有少少 win pay 啊，明星之餘啊，有少少 win pay 買落去。第四場賽事10,000蚊到啊，第四場賽事受歡迎馬第一梯隊十號盈落。受歡迎馬第二梯隊 E 一號四起了，
睇下有冇大飛先，冇乜特別大飛。好，第五場賽事，受歡迎馬第一梯隊一號金鑽貴人，好第二梯隊啦。好，第五場賽事，大飛嚟講咧都冇乜特別嘅啦，有口孖寶咯，孖寶有口孖寶睇咩料？哦，一射六二，一射六二咯，孖寶冇乜特別啦，大二射大二，大二射大二，一射六二，即係冇乜特別啦，孖寶 double，大二射大二啦，有口1萬蚊啫，不過都係，跟住都係一二 Q，主要都係一二 Q 都係一二 Q 咯，一二 Q，金鑽貴人復日，好，第六場賽事。金鑽貴人復日都買咗十幾廿萬 Q 啊！第六場賽事受歡迎馬第一梯隊二號情王、三號桃花運同埋13號嘅馬主雄風，冇第二梯隊，睇下有冇大飛先。大飛就冇乜特別。好，第七場賽事，第七場賽事受歡迎馬第一梯隊。一號金槍六十受歡迎馬第二梯隊二號加州星球，睇下有冇大飛先。大飛就冇乜特別。好，第八場賽事，第八場賽事受歡迎馬第一梯隊一號浪漫勇士受歡迎馬第二梯隊二號魚滿道拜。冇乜大飛。第九場賽事，受歡迎馬第一梯隊三號好拍檔，八號喜喜任務，同埋14號天外飛天，受歡迎馬第二梯隊二號川河首區，7號神虎龍區，同埋12號嘅色種兆。睇下有冇大飛啊？冇大飛。第十場賽事。受歡迎馬第一梯隊四號永遠美麗，受歡迎馬第二梯隊八號自勝者強，你有冇大飛先？冇乜特別大飛。好，咁啊，今集時間啊差唔多，因為有幾場大賽，所有幾場就冇乜啟示啊，但係都有少少蠱惑飛。頭先都講咗啦，大家細心聽多次咧，應該聽到噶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段片啦！如果中意嘅話，俾個 like 同埋讚我，同埋分享段片俾朋友睇，睇下宣傳下頻道咧。如果大家對我以上嘅影片有咩意見，都喺下邊留一留言。如果大家想簡單支持我咧，都喺段 YouTube 片下邊留一留言，留個謝謝啊 fans，我都相當高興噶啦。咁大家留多啲言咧，我回覆多啲咧，咁 YouTube 咧就會知道我呢個係非常之優質頻道咧，咁佢就會分派我啲片咧俾更多 YouTube 馬迷睇，更多 YouTube 馬迷睇咯，自然令到 view 數上升啦，從而令到我非常之微薄嘅廣告收入咧再增加多少少嘅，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咁去到最後，希望大家嚟到 YouTube 頻道 Net Chan 談賽馬，嚟到一個Net Chan 談賽馬，撳一撳 subscribe 或者訂閱，免費訂閱嘅，同埋撳咩咩鬧鐘，撳全部，咁訂我所有新片咧，嚟到個通知或者 notifications，第一時間知道噶啦。多謝你支持，下集再見，拜拜。